今日咧就整蘋果批，咁整個批之前咧就要預備個批嘅皮啦。需要嘅材料咧就350g 嘅 all-purpose 嘅麵粉，咁另外咧就有225g 牛油，咁啊冇鹽嘅牛油，切碎晒佢先。2茶羹嘅糖，1茶羹嘅鹽，咁另外預備少少冰水，咁就用攪拌機啦。咁如果你冇嘅，揾手搓就耐少少咯，慢慢搓都得嘅。咁啊，落晒啲麵粉落去先，倒埋啲牛油、鹽、糖，唔好快攪，就用呢個慢慢攪下，停下。跟住就可以落大約8羹到嘅冰水。咁咧就檢查下啦。咁如果你發覺啲粉咧已經係開始嗱撳一撳住咧可以黐到嘅咧，咁啊 OK 噶啦。咁就將啲麵粉倒翻晒出嚟啦，就唔需要做 kneading 嘅，最主要係將佢撳埋一齊啫。咁啊，大約啦，將佢分開一半。咁之後咧就揾啲保鮮紙包住佢。好，咁啊2件擺落雪櫃，至少雪佢半個鐘。咁蘋果方面咧，盡量揀啲唔好咁甜嘅蘋果啦，因為稍後都落幾多糖嘅。咁我就將會用大約啦 ，roughly 即係呢啲 size 嘅蘋果，大約我諗6到6個、7個差唔多啊。咁我先有6個先睇下，如果唔夠再批啦。咁就我用4個青蘋果，另外2個加拿蘋果。咁啲蘋果就批皮先啦，全部。咁蘋果批晒皮之後咧，就可以咁樣切嘅。嗱，咁樣打橫斜斜地咁切咧，個心就出咗嚟㗎啦。跟住再咁樣打平佢，就可以切到好細件嘅。咁啲蘋果就會切到幾均勻同埋幾碎嘅。咁啊，全部切晒先啦。好啦，咁蘋果就切晒啦。咁你蘋果切好晒之後咧，就呢度有100g 糖，咁咧就落少少啦，冇乜所謂有幾多，大約都係1至到2茶羹到啦，其實都係差不多嘅啫，我都係斷估嘅啫嘅 vanilla extract。咁咧跟住咧就肉桂cinnamon， 咁咧就又係隨意嘅少少啦。中意肉桂味咪落多啲咯。咁就檸檬，揸半個檸檬汁落去。咁另外咧就大約係半羹到啦，半茶羹到嘅鹽，就將佢撈勻佢，就由佢擺翻1個鐘頭到啦。咁你蘋果擺咗個鐘之後咧，就擎翻起啲水佢，咁啊都相當多水啦，咁要擎，慢慢擎下啲水佢。咁跟住咧就要開火，
咁啊，將頭先嗰啲蘋果擎出嚟嗰啲汁咧，就要煮翻佢。煮嘅時候咧，就加一塊牛油落去。咁啊，唔好太猛火，唔想煮燶佢。嗰個目的咧，其實就係要煮到佢 caramelize， 就變成咗啲焦糖膠咁嘅醬，糖漿。咁啊，煮到佢結晒啦，咁啊變成咗糖漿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而家咁都差不多啦，可以熄火。咁跟住咧就要猜個批個皮啦。咁啊，睇下個差唔多啦 size。咁咧就跟住慢慢就順住個邊吞翻個皮落去，呢啲邊就攞翻出嚟，咁啊有用㗎。跟住咧就呢啲收翻靚佢。好，擺埋一邊先。咁呢一塊咧就係做個面嘅，咁就複雜少少嘅，咁所以咧就功夫多啲。盡量咧就解開佢一條條，咁個皮咧就揾啲叉吉吉佢。咁咧隻蘋果咧就落翻大約係2個湯匙大約啦嘅cornstarch 即係鷹粟粉，咁啊撈翻勻佢。咁跟住咧就將啲蘋果倒落個批度啦。跟住咧就將頭先煮好晒嗰啲糖漿咧就淋翻上面啦。咁跟住要做嘅咧就一個比較複雜少少嘅步驟，但係好玩嘅。咁就揾啲最長嘅條，就擺喺中間。咁咧成個大致就鋪好啦，咁跟住要收翻靚仔佢，因為咧有啲都鋪得唔係太靚，咁咪執靚佢咯。咁剩咗啲麵粉咧，就再嘗試咧係去
將佢做一啲條子。咁咧就我哋做收啦，收靚佢。三隻、兩隻、三隻、兩隻咁樣去整個 curve 出嚟啦。咁最後咧就可以揾手指咧撳下佢，咁啊整翻少少波浪紋出嚟，咁就靚仔啦。搞掂，咁就可以焗啦。焗之前咧就掃一掃啲雞蛋。咁盡量搽均勻啲啦，如果唔係咧就會深淺色嘅啦，焗出嚟。好啦，掃完雞蛋之後咧，呢一個步驟就係 optional 嘅，咩就係灑少少砂糖上面。咁唔好太多喎，如果唔係咧好易燶噶。咁但係灑少少就有啲焦糖嘅香味咯。咁個焗爐咧校咗200度，咁就大約焗50分鐘到1個鐘度啦。咁我到時睇睇個情況點樣啦。頭尾中支都焗咗1個鐘頭啦，咁啊掂晒，咁啊可以出焗爐啦。哦，靚仔！